Hello，我係做 Celine 啊，所以我喺嗰個團嗰度，我帶一個 customer。所以我哋食飯嗰時候咧，我留意到我啲 customer 坐嗰時候咧，就係喐嚟喐去好唔舒服啦。咁因為我哋 lunch time 嗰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有個機試嘛，所以我哋叫佢哋試個機啦。By right 嚟講，佢就唔想試嘅，因為佢講係試咗好多機。但係呢邊我講先係 free 係咪？所以佢 try 試咯。所以人哋試咗20分鐘咗咧，佢就講 OK 咗，唔愛試。你翻返去個位度坐。所以過開差唔多成3-4個字，我哋飯都未食晒啊！佢就同我講話，佢個腰骨已經冇痛咗啦。咁佢就頭話我買多副機啦。咁係買咗副機翻去咧，佢就又慢慢做。咁而家陣係嘅腰骨咧就冇痛咗，本係腰骨係好痛嘅，係腰骨而家唔痛咗。跟住氣咧就大便冇咩通嘅。咁而家係講係大便都 OK 咗啦。咁樣佢就佢嘅手，因為佢有彈弓手嘛。佢講每一晚啊，朝朝頭早嚟講，佢都要攞手嚟開你嘅手啊。所以而家係講係彈弓手都好咗。咁明佢個女睇到佢咁樣好多嘢 improve 咗啊。咁佢個女講，佢叫佢個女試，佢女就唔愛試。而家真係佢個女係一個好 highly educated嘅人，and 咧佢係medical supplier 嚟嘅，所以佢就唔愛試呢啲咁嘅嘢。但係問題我講你 have a try 啦，我咁講。所以嗰日我又去到佢 house 度 explain 嗰個 machine 嘅成影，咁佢講 OK，咁佢個女就試開啦。人哋試咧就 actually 佢個女係 too stress 瞓唔着覺。人哋用開差唔多成2日到3日到係咪？而家係瞓得着覺㗎，所以佢又 call 我去 explain 個機。誒，佢話我做咩呢副機咁平又咁 effective 嘅講，所以佢同我講 is very surprising 啊，而家係 expect 如果咁樣嘅機應該係賣到好貴啊，響你咁平，所以佢就想攞多價咯。So at the moment 嚟講，我都係好 satisfied 咧，because 我 help 到佢個 whole family，help 到佢個 mother 嘅 long terms 嘅 problem，同埋 help 到佢嘅 daughter 啦。So I think I can sell another one more 啦。